乜嘢啊？唔係叫我嚟買車啊嘛？哇哦！咪想請我食嘢啊？咁多餐廳。嗨，又係我 Andy 翁啊！而家帶大家嚟參觀呢個最新物業。啲電視都唔使睇，享受下呢啲咁嘅光下啲陽光，係好景觀。房就係私隱度夠高，房喺上面，客廳喺下面，啲朋友喺下面玩，我可以喺上面瞓覺。一朝早起身，沖杯咖啡，享受下呢度個幾好環境，幾好玩。好，我哋去享受下個陽台景觀先。企喺個陽台度，享受啲咁嘅環境，飲杯咖啡，特別醒神。拜拜啦，唔好阻住我休息啦，拜。